咁咧，我記得咁大家知我做咗手術啦，咁好啦，咁我做完手術之後咧，咁我必須要咧，我就要去做一個電療嘅。咁我有成，我記得唔知7-8次咁樣嘅，我記得要。咁咧，我第一次去做電療嘅時候咧，哇！我入到去嗰間房度咧，咁啊開始電啦，咁但係就佢俾你播啲音樂，即係舒緩下你咁樣嘅，其實邊鬼度舒緩到啫？咁完全係冇用，因為佢嗰個 CyberKnife 嗰個刀咧係好大部儀器咧，係即係嗰啲 laser 係割落你嗰個，即係個感覺係割落你嗰個頭殼個頭顱裏邊嘅，一路哇！我成個感覺咧係好恐怖啊！即係嗰件事係幾恐怖下嘅，個聲音又恐怖啦，長達1個鐘頭喎，即係我整個鐘頭我都要瞓喺度唔准喐，跟住係咁喺度電啦咁。好啦，第二次咧我醒目啦，大家都知道我係 DJ 嚟㗎嘛，另外一個身份，知唔知㗎？知啊！第二次我醒目啦，佢咁電啊嘛，我就咧成間房咧我就焚機，播晒啲電音喺度一路喺咁喺度焚，一路喺咁喺度焚，跟住咧我成嗰個鐘頭咧，我淨係喺度就喺度聽歌，喺度聽歌，咁去過渡我嗰個鐘頭。咁但係點解我會咁樣咧？就係其實想同大家分享嗰個 point 就係咩咧？就係話當大家遇到一啲唔係好順心或者好順意嘅時候咧，自己有啲唔係好舒服嘅時候，你自己要識去自己調節自己嘅。就係舉例好似例如一個擊球手打嗰啲棒球咧，係咪啊？打出去啦，係嘛？咁但係接球嗰個好重力噶嘛，咁佢係咪要識射力啊？一聲即刻要用個手套射力啊！我希望大家咧可以做到呢一個手套，咁可以游刃自如，自己可以識去 relax， 識走位啊！明唔明啊？收唔收到我想講咩啊？人咧好多時都係會經歷好多高高低低嘅，但係咧唔需要害怕。佢咁樣嚟，我哋咁樣去，要迎接佢，接受佢，處理佢，放低佢，殺死佢。啱唔啱啊？同埋咧，最緊要咧，幾時都係要快樂，幾時都要及時行樂。